2025年12月14號晚餐煮呢個琴日公展會買嘅，跟住佢送嗰啲麵一次我煮晒佢，應該就冇好多，咁就好薄嘅啫，呢個薄切切，即係呢一包就一個咖喱，跟住整埋個茄子落去，咁就搞掂。但係薄到呢個都係薄嘅，所以4個煮晒，我諗應該都差唔多，大就咁大啫，手掌都蓋過晒。個竹升麵有調味料，淮山麵煲，但係我撈咖喱咁嘅啫，唔使用，撈翻切件廚餘，一次過4個實飽，麵啊整好啦，都 OK，啱啱好。而家爆香啲蒜蓉炒咗啲矮瓜先，跟住再整埋啲咖喱落去燜，加咗味極同湯，加咗少少水添，仲未溶晒，要快啲車落去煮。一倒咗出嚟就一劈嘢咁，好多薯仔，要等佢溶。得嗰3粒魚蛋，2-3塊豬皮，2-3塊魷魚，跟住嗰啲唔知係咪薯仔都係得5-6嚿，1、2、3，我哋都係得3嚿、4嚿，所以其實都唔好倒，汁又冇多，都 OK 嘅咁樣，啱啱好夠餸，燜係半個鐘度啦。加咗2次水，而家開始腍啦，啲茄子應該差唔多啦。OK，不過好似唔係好夠汁，我都 OK 嘅，加埋茄子都多餸。嘢不過都係大碗。咁大碗啦，咁緊就大碗。咁鬼多麵。然之後就嚟唔使食嘢嘅咧，我唔夠汁。呢個都係啲淮山加竹升，煮晒4個啊？唔怪之啦，唔鬼多。因為太扁啦。扁乜嘢啊？個淮山又扁啊！其實對於我嚟講，呢一個係啱啱好4個，不過你覺得太多啫。我多到，成日食到我滯晒。你睇，成嚿咁麵。不過佢冇乜汁啫，佢嗰包嘢個汁咧真唔係好多。